2025年老友記同慶父恩情之愛心速遞。各位弟兄姊妹，靚仔靚女，大家好，父親節快樂！哇，今日好特別喎！我哋有班老友記嚟同你哋唱歌，慶祝呢一個父親節，係咪好開心咧？係啊，咁開心會點啊？笑，係喎，開心就會笑喎，開講都有話啦。話咩啊？話咩啊？話咩？話咩啊？每日笑一笑，咁點咧？點啊10萬笑。哦係喎，每日笑一笑，世界更美妙喎。好，咁我哋就唔好俾佢停，我哋一於大聲啲笑，笑住嚟唱呢首《世界真細笑》。大家拍住手，大聲啲一齊唱喎！人人常歡笑，不要眼淚跳，時時懷希望，不必心裏跳。在那人世間相助共親，應知人間笑不笑。世界真細笑，笑得真奇妙妙妙，實在真係世界要笑。不如同你右手邊嗰位朋友笑一笑啊！唔夠後啊，再同左手邊嗰位都笑一笑。Hello， 繼續夜裏群星照，群星照，關照世事，奇妙人間樂，我哋樂遙遙，在那人世間守望相安，應知人間笑得笑。世界真細笑，笑笑，笑得真奇妙妙妙，實在真係世界要笑。哇！啲星星閃啊閃啊咁望住我哋笑啊，所以我哋都要同側跟嘅每一位發出會心嘅微笑，因為笑就能解除一切嘅隔膜，冷滿佢遙遙人相隔。遙遙人相隔，心裏百上照，萬里連心路，有愛做長橋，遙遙難隔阻，千里共你我他，天知人間笑得笑。世界真細笑，笑笑，笑得真奇妙妙妙，實在真係世界要笑。我哋啊，唔單止要笑啊，我哋仲要開心快樂咁過每一天，因為呢啲都係神所喜悅㗎。就讓我哋一齊歡欣齊讚做我哋嘅神，人人齊歡笑，人人齊歡笑，不要眼淚跳，時時懷希望，跟住光照耀，在我心已把